賽馬係香港極具代表性嘅特色，其奮勇拼搏、永不言敗嘅競技精神，與香港獅子山精神一脈相承，更與客家人刻苦耐勞、開拓進取、包容拼搏、優良傳統嘅高度嘅吻合。今日係香港客屬總會同埋香港賽馬會共同譜寫嘅一個新嘅故事，有賴在座多個團體同埋各位領袖嘅鼎力支持同埋慷慨贊助，呢個屬於香港客家人嘅盛事得以開啓。眾所周知，我哋香港出咗一隻屬於客家人嘅世界短途馬王，叫做嘉應高升，亦都係希望借住合辦呢個香港賽馬嘅活動，以賽馬展示我哋香港客家人嘅團結同埋大家共享開心嘅時刻。各位鄉親，讓我哋一齊舉杯，一祝祖國繁榮昌盛、國泰民安；二祝香港賽馬旅遊蒸蒸日上、再創輝煌；三祝各位鄉親家庭幸福、萬事如意。